Hello 大家好，我係我係蘑菇。我今日繼續我嘅生存實況，係啦。呢一次我哋就要等兩隻狗大個咗，講笑啫。而家就要去挖樹，因為而家冇乜樹，我哋揾個，點解你今日我出嚟啊？傻狗，點解今日我出嚟啊？隻狗呢？你隻狗係咪有啲傻傻地嘅呢？點解每一次都要我推返你返屋企嘅？真係唔明你。好啦，入到去啦，太好啦！兩隻狗相愛啦，講笑啫，我唔好打咗啲狗啊！開始食肉，睇嚟我應該都，有隻牛要打唔到啦！我而家好缺食物，講笑啫，因為呢個手機版都冇食到，唔係嗰啲飢餓度。而家挖樹先。對，有牛咧，我翻去先，等我有足夠嘅材料先算咯。好啦，呢個神木好似有啲難搞啊，真係悲劇。神木我覺得雖然係多木材，但係好煩咯。冇乜用咯，我覺得。其實神木呢係雖然好多木材，不過就特別麻煩啲咯。就係太多木啊，匿埋喺啲樹葉入邊，之後你又唔知嘅話，佢又會唔會即係點呢？唔講啦，睇下周圍有冇其他木材先。佢仲中意收埋啲木材，足。好啦，應該夠啦啲木。我哋再睇下呢度有冇咩木材仲收埋入邊先，應該冇噶啦，咁肯定嘅。我想問，算啦，你先去挖啲樹木先，唔緊要，繼續。雖然係搵到個好大嘅平原，即係。我想講咩？我呢排語無倫次嘅。好啦，有啲泥土你做咩呢？OK， 我嚴重不足啊嘛。OK， 我唔想。好啦，唔夠，我真係唔夠，係。唔好嚟搵我，我唔係畀嘢你食噶。OK，我都話唔畀嘢你食咯，你望過嚟做乜啫？消失的泥土。OK， 仲有一嚿，好似又要夜晚。我想去挖啲樹啫，但係又夜晚啦。你睇下幾衰噶，夜晚真係煩。好啦，我哋又要返屋企瞓。好啦，唔想再驚啦，實在。就係呢個
呢個拍片嘅程式好似有啲太叻啦，有啲叻係啦。之後我哋要就係畫木材，唔係畫木頭，即係畫樹，係啦。之後揾咗啲材料嚟起間大少少嘅屋，係啦。大丈夫ですか？係啦，而家應該又要繼續畫樹啦。而家我唔係，其實我覺得白樺樹都幾靚，雖然即係做出嚟嘅木頭係白色嘅，覺得幾 OK 好靚。同埋點解咁叻機呢？會點解咁叻機？哎喲，我個斧頭就快冇耐久到啦。好啦，順住空手畫，講笑嘅，空手畫要好耐㗎。搞掂，好啦，我咁多謝。果然，好啦，用弓箭嚟畫住先咯。點解咁多骨頭嘅？好突然。嘿，快啲畫好冇？骨頭，好啦，好多骨頭，點解嘅？只要等我屋企嗰兩隻狗大個咗，就可以用嗰啲肉嚟交配。不過而家好缺肉啊，因為而家啲僵屍都仲係未有腐肉啊。所以殺住啲豬牛先。點解咁突然又多咗啲牛嘅？嗰棵樹仲未乜嘢咩？一定仲有啲木材仲喺度，我真係見唔到啫嘛。呢排好多嗰啲腐綠好核突，變咗啲腐綠泡變得等等，哦喺度消失緊。我仲以為仲有木材未畫完先。算啦，我哋犧牲啲動物啦。好啦，雞你都要犧牲下，對唔住。因為我要做準備，同啲狗交配。唔係我同啲狗交配，係另外一隻狗同另外一隻狗交配。係啦，好大個洞。有冇人啊？有冇人喺入邊啊？有火吧？好啦，我都係唔入去探險住先，有啲危險。係好危險。唉，呢隻羊，算啦。我睇下白樺樹啲木，幾靚喎。點算呢？怎麼辦？呢個係咩色嘅羊啊？係咪啡色嘅羊？唔知係。就殺豬啦，殺豬係要有嗰啲紅蘿蔔至可以捉到佢返去牛啦。雖然有啲殘忍都冇辦法咯。算啦，殺雞先。屋企有隻生蛋嘅雞。對唔眼得咁靚嘅。好啦，豬仔，冇肉，你居然同我冇肉？唔係嗰啲冇肉啊，冇豬肉，係啦，講嘢講得清楚啲啊嘛。好啦，而家
應該要做嘅就係結束我哋嘅實況啦。可能我哋今日嘅實況就到此為止啦。如果中意我嘅實況嘅話，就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訂閱我啦，係啦，好啦，我哋今日嘅實況就到呢度啦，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